尋日咧就喺澳門翻到嚟香港咧，其實都開始作病，就係喉嚨痕啦，開始咳啦，鼻水多咗啦，同埋啲白痰泡都多咗。咁啊，夜晚黑又冇諗住又即刻去睇醫生啦。咁啊，忽然間諗起咧，我成日教人用嗰個蒜頭冰糖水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教大家，因為我尋晚翻嚟，其實都開始咳得開始比較辛苦啲噶啦，我就整咗一碗，我一晚真係冇咳，而且咧瞓得好好。今日個情況咧，其實都回順咗，好好，亦都冇乜特別情況。嗱，其實主要需要咧呢啲咁嘅蒜子，大概係8瓣到啦。咁你睇到我大大細細，加一粒咁嘅冰糖。咁咧呢度係一碗熱嘅滾水。咁如果你栽滿嘅話咧，大概都係230至250毫升，即係大概係1/4公升到下。咁水滾咧，呢碗水咧我已經擠咗落嚟，我煲咗呢度咧嘅蒜頭水。其實咧我擠咗一碗熱嘅滾水之後咧，我就已經咧係擠咗個冰糖落去溶解佢嘅。咁呢個冰糖咧溶解咗之後，佢個水咧係仲係滾緊嘅時候咧，我就將已經係磨碎咗嘅蒜蓉，然後咧我就咧煮佢，冚埋隻蓋煮佢，大概係2分鐘。分零2分鐘就夠啦，唔好煮到佢爛晒熟晒，冇咗啲蒜汁咧，對呢個湯即係對呢個食療嘅功效咧係相對減低嘅。記住唔好俾佢滾，你冚咗蓋咧，佢係會有啲白泡升起上嚟，好似滾瀉咁樣嘅。你千祈唔好俾佢滾瀉出嚟，少咗啲水又加翻啲水落去，千祈唔好個功效低晒噶啦。大概滾佢分零2分鐘，其實都唔需要2分鐘，分零鐘，閂火焗佢一陣。就用呢一個喱嚟到隔咗嗰啲蒜渣，淨係咧將嗰碗蒜水溫熱咁樣，即係話慢慢可以入得口啦，一路咁樣飲，一碗飲晒。其實咧，你當你煲咗之後咧，佢係冇一碗咁多噶。咁所以咧你自己要注意。呢一碗水你飲咗之後咧，就唔好再飲其他飲品，譬如咖啡、奶茶、汽水啊，甚至係滾水啊咁樣。喺呢段時間咧，由得佢喺自己嘅肚裏邊發揮下啲功效。因為呢個蒜水咧係殺菌啦、止咳啦，同埋咧係對嗰啲氣管有好好嘅功效嘅。尤其是開始喉嚨痕癢作咳咳到唔停撩下呢啲咁嘅症狀咧係最好嘅。咁你哋都試下，我尋晚試過真係好，今朝再食多一碗補翻去，應該都唔使擔心佢個病情會惡化。當然啦，有時間係要睇啦，但係呢啲太子都食唔壞嘅，不妨試下小偏方。